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ichelle。係，我係 Andrew。喂，Andrew，2025年咧樓市都唔係咁好啦，咁好多客人咧喺投資物業方面咧都好小心喎。係啊，好多客人都講賺到都唔夠俾稅喎。吓，咁慘？真係啊，哇，咁啊，不如咁啊，不如考慮開間公司嚟買賣投資物業啊。真係好特別喎呢度。係啊，我聽講咧，有人話開公司咧慳唔少稅添喎。咦，我哋有個特別嘉賓喎。吓，我哋係咪可以邀請一啲專業嘅會計師幫你解答下呢啲問題呢？就係有一個。咁我哋而家去，Let's go。Let's go。冬天就嚟，而最困擾咧就係鏟雪啦。記得上年有個 weekend 咧，簡直係成個 weekend 係咁喺度鏟，係咁喺度鏟。不過今年唔使驚啦，因為我屋企人揾咗優之選家居服務嚟同我哋鏟雪。佢係一間正規註冊公司，有保險，同埋唔滿意仲可以退款添啊！話我哋安家俱樂部介紹嘅，仲有特別優惠添啊！記住揾佢哋啦。好啦，今日好開心咧，邀請到 David 咧嚟到我哋個 channel 啦。咁 David 咧就係一個特許會計師嚟嘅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又想代表我哋嘅觀眾咧問下 David 啦。嗱，好多人咧都好關心，就係話啊，如果我做呢個物業嘅投資啦，尤其是喺2025年咧，真係個樓市咧都係比較向下嘅趨勢嘅。咁有啲人都會問啊，究竟我買投資嘅物業咧，究竟用自己個名去買好啊，定係還是開一間公司嚟買呢啲物業嚟做一個投資好咧？咁啊，David 喺稅務上嘅問題咧，你可唔可以同我哋嘅觀眾解答下有咩分別咧？好啊，Michelle，就我諗或者咧，我就俾多啲 example 俾大家可以睇，因為首先要了解，如果你係 personal 咁 own 嗰個 real estate 咧，個稅務咧係點樣，咁啊好睇下你而家呢個 own 個 real estate 咧個目的係咩啊？即係有啲咧就會出租啦，咁樣 long term hold，有啲係諗住咧裝修咗即刻賣，有啲咧就係即係做埋買啲樓花啊，做啲 assignment sale 咁樣。因為每一樣個 objective 都有同個 tax 都有啲唔同嘅。咁不如我哋可唔可以都分別有3個唔同嘅情況？不如我哋都每一個都解釋下好唔好啊？好，即係嗱，如果你係咧就諗住係買咗一個，跟住咧就 flip 咗佢。即係咧而家政府有條例咧，如果你係買咗間屋，不過咧1年內咧賣翻出去咧，佢會當你咧就唔係叫做 capital gain 你呢個 tax。好多人都或者認識咩叫 capital gain。capital gain 嘅好處咧就你賺嗰啲錢咧一半咧就唔使打稅。但係如果政府覺得你唔係 capital gain，你係做緊生意咧，佢會當你係 business income。咁啊變咗咧你就冇咗嗰個一半唔使打稅，你就100%咧都係當係入息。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啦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租金啦。如果你係收緊租咧，你 personal ownership 咧，你就要報嗰個租金啦。咁當然你又有啲 expense 可以扣嘅。咁扣咗啲 expense 咧，你就剩翻啲錢咧，你就要報落個 personal income tax。咁就睇下你個 income tax 高或者低啦。另外一邊咧就係公司啦。咁其實咧有啲人咧有好大個誤會啊，知唔知有啲咩誤會啊？喺公司嗰度，我覺得我好似慳好多稅喎，我咪開公司可以投資慳好多稅。係啦，咁其實咧就唔係100% 啱嘅，即係就真係會睇下個情況。因為其實咧有啲人咧我知明白嘅，因為啲人聽講話咁我開公司做生意咧，咁佢成日都聽佢交個稅咧係好少嘅啫。係啊，我成日都以為咧開公司咧係就係交10幾個% 稅嘅啫喎。係，咁你其實講得啱嘅嗱，其實但係咧你開公司，譬如你做啲地產啊，或者做啲 restaurant 啊，咁頭嗰50萬咧，你個 tax rate 咧係12.2%喺安省嚟計啦。係。但係有啲人誤會咗，其實如果你投資落一個出租屋咧，你係冇咁個低個 percentage 㗎，因為咧政府咧就唔係當你呢個 business 咧呢個 income 啊，佢會叫做一個叫做 passive income。咁 passive income 咧就唔係做工啊咁樣，即係 run 一個 business，係因為你擺咗啲錢買咗一個出租屋，咁收緊租，呢啲叫做 passive income。咁其實你知唔知道 passive income 個 tax rate 會係幾高啊？我又唔知喎，不如 David 你又解釋下。嗱，咁 passive income 咧，其實咧係好高嘅，佢咧就會係有個 flat rate 啦，就唔同 personal 咁樣啦，佢有個 flat rate 咧就成50% 嘅咁樣。咁即係咪代表譬如我依間投資公司收租啦，我當我1年收租
淨嘅 profit 係1萬啦，嗯，你 50% 咁即係話我5000蚊要交交稅㗎咯係啊，咁啊變咗咧就少咗錢咧喺你個公司就可以嚇再投資啊，或者買多個 property 啦咁樣，嚇嚇嚇所以有呢 OK 樣嘢有好多人就誤會咗，但係解釋多少少咧，就其實呢50%咧，其實有一部分咧就可以攞得翻嘅。喎。啊，點樣攞得翻啊？政府咧就唔想你擺晒所有錢喺個公司度係，OK，咁樣咧佢都想你俾交下啲 personal 嘅 income tax 嘅。係咁樣點攞得翻咧？就係、佢公司咧就話嗱，喺呢個50%咧，個政府咧就話咧，大約30%咧，佢係叫做 refundable 嘅。OK，咁俾個例俾你咧，即係如果你有1萬蚊係，OK 嗰個 tax，但係咧30%即係3000蚊咧，你就可以係refundable 嘅，即係咁點樣可以攞翻呢啲錢咧？同係邊個攞呢啲錢咧係咯。 ？OK，咁首先個公司咧就會係 refund 翻俾個公司。咁 trigger 呢3000蚊咧，你就要 pay 一個 dividend 俾自己啦。即係一個花紅俾自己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嗱，你 pay 個 dividend 咧，要唔要打稅嘅 personal tax？要即係你要做翻個 personal 嘅 income tax，即係譬如我公司開咗3000蚊花紅俾我，咁3000蚊就係我個人嘅入息咯。係啦，係啦所以變咗咧，而家個公司咧就鼓勵 encourage 你 pay 啲 dividend 俾自己，咁你可以 pay 有啲 personal tax。OK，咁但係如果我 person 嚟講，我冇着數嘅喎，咁樣咁我個 personal tax 高啲嘅喎。咁俾一個另外 example 你啊，因為個公司有咩好處咧？你就有多啲彈性咧，係你可以決定幾時出糧俾自己，或者幾時 pay 呢個花紅俾自己啦。咁或者你係一個家庭，你有啲小朋友而家攞緊啲牛奶金。係。咁牛奶金咧，其實咧佢係睇下你個 family income，不過佢就唔會睇你個公司個 income。係。咁如果你公司賺好多錢，不過你又唔使出咁多糧俾自己，咁你個 personal income 低啲，你又可以攞多啲政府嘅 benefit 嘅。所以你可以決定幾時 pay out 呢個 dividend，就係 pay 幾多。因為依公司嗰邊咧係你要交緊啲稅，但係將來咧你始終咧你一部分嗰啲稅係可以攞得翻嘅。係。所以睇下你開個 timing 幾時攞得翻呢啲錢咯。OK，咁聽落即係有一個彈性係賺咗啦。如果開間公司嗱，咁我又想問下啦，如果買一個物業咁樣啦，你賣出嘅時候會有 capital gain 啦，又可唔可以解釋下，即係 capital gain 喺開公司嘅角度同 personal 又有啲咩分別咧？其實咧喺兩個scenario 咧都係一半唔使打稅嘅，係。都係有呢個一樣呢個情況，一半唔使打稅。係。但係咧 corporate 嗰個 rate 咧係好多時咧係高啲，OK，因為佢係都講咗有50% 咧嗰個 tax rate 喺度。咁就即係個個人咧都有唔同嘅情況嘅。咁有啲人覺得咁我 personal name 有啲咩方法可以減稅咧？咁最簡單嗰個就買下啲 RSP。係。咁公司嗰度咧有啲咩好處咧？就係你交嗰啲稅，你知道將來一部分你可以攞得翻嘅。咁你或者等到你自己有啲低收入嗰陣時咧，就 pay 下啲 dividend，咁啊 refund 翻啲錢俾個公司度。想講多一樣嘢咧，就係即係嗱，你知道其實好多人咧可能會問我應唔應該開一間公司，擺啲錢落個公司，跟住買一個物業啦，或者就咁用公司 existing 嗰啲錢。咁我俾一個 example 咧，咁其實好多人咧已經，如果你本身已經有間公司嘅話咧，其實咧就會容易啲 make 呢個 decision，因為其實你啲錢本身已經喺個公司入邊。咁你個公司咧，其實你係已經慳咗好多稅，咁變咗你個 down payment 咧就已經係多咗噶啦。即係如果你同樣喺個 personal 咧賺嗰啲錢咧，你要交多啲稅，咁變咗你已經少咗 down payment 啦。如果你公司有多啲錢，其實你諗，如果你公司 pay 自己一個出糧俾自己，你要打稅噶嘛？咁變咗，如果你 personal name 買咧，喺呢個情況下，你就會少咗 down payment。但係如果係公司咧，佢因為佢淨係俾咗12.2%啦，你嗰個 business income 啦，咁變咗你係多咗錢可以投資啦。咁嗰個情況下咧，好多人咧都會用公司投資，就係因為佢啲錢已經本身喺嗰度。但係如果你問我嗱，如果我冇公司嘅，我淨係自己打工，
咁會唔會我開間公司着數咧 ？OK， 咁你同埋會唔會我而家已經一層樓，跟住要 transfer 間公司得唔得咧 ？OK， 其實呢啲咧就真係會係好睇個人嘅，或者我哋可以一陣間，或者你可以再睇下有啲咩問題，可以再研究下呢個 case。不如我哋講咗先啦。嗱，當我個觀眾係完全冇公司嘅，而家考慮想投資啦，直情開一間 holding company 去買物業啦，有個程序又係點樣咧 OK， 咁其實咧喺呢個情況下咧，開間公司咧，其實就唔係複雜嘅，開間公司。係。但係都有啲 extra 個 cost 咧，就係你就開公司有個 one time fee 啦，跟住咧就要公司都要報稅喎，OK，咁變咗咧每年咧都有嗰個 accounting fee 咁樣啦，但係咧又要開一個 separate 個銀行個戶口，但係開咗之後咧，你就睇下嗱，咁如果你開間新公司係本身係冇錢噶嘛，因為 holding company，咁你就要考慮有啲朋友咧佢就係擠啲自己個分啲錢咧入間公司度，跟住嚟買咯。咁有啲就本身已經有層樓，佢會考慮會唔會轉入個公司着數咁樣咯。咁就其實兩個 option 咧都可以做嘅，但係你都係要明白，但係公司咧如果個租金嗰個咧打個稅咧都係 50% 嘅，所以如果你個 personal income 咧就唔係太低咧，或者開公司未必咁着數喺個稅務嗰方面。咁其實如果正常，我係咪應該分開咁樣諗咧？即係 capital gain 同埋 passive income 係兩個唔同嘅稅咧。其實或者咁樣諗咧，俾多一啲 example，我哋嘅觀眾嚟聽下，因為有啲人咧都係講咗佢係誤會咗開間公司咧就會俾少咗稅，但係其實個 tax rate 係 50% 嘅。無論你 capital gain 或者你係嗰個 rental income 咧，都係有個 higher 個 tax rate，但係冇忘記有一部分係 refundable 嘅。嗱，之前咧有一個觀眾咧都有問過我咧，就係嗱，我而家其實有間出租屋噶啦，係 personal name，OK，咁而家因為樓價跌咗啦，OK，咁我應唔應該 transfer 入間公司？咁其實點樣做嘅？其實你係可以咁樣做，但係咧你有幾樣嘢要考慮嘅。第一咧，你 transfer 咧係有一個叫做 land transfer tax。就算你而家覺得樓市跌咗，你唔係點賺錢咧，你都有個 land transfer tax 嘅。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，如果你係覺得其實我都賺咗錢，咁會唔會我要 trigger 呢個 capital gain 咧 ？OK， 咁啊變咗 personal 要無端端交咗稅。咁有啲 planning 可以做咧，就令到你嗰個物業咧就可以唔使稅咧，咁樣 defer 咗個 tax 咧就 transfer 去間公司。OK， 咁都有啲 planning 可以做嘅，但係呢啲 planning 就比較複雜啲，但係就睇下啱唔啱你哋嗰啲即係嗰個觀眾嘅情況。即係睇翻個人嗰個。睇下個人嗰個 situation 啦。OK。David，其實咧我咧到即係你咁樣解釋完之後咧，我都係仲有少少唔係好太清楚嘅。嗱，即係頭先你又解釋咗啦，嗱開公司嗰個報稅個 income 咧，嗰個 percentage 咧就係喺 ANZA 咧就係12.2%啦。但係你又解釋又話passive income 咧又係 50%，可唔可以再詳盡啲解釋下？即係個兩個分別係乜嘢？即係幾時我哋計呢條數嘅時候係用12.2，幾時去計呢條數嘅時候係用 50% 咧？好啊 ，Michelle， 咁樣解釋多少少啦。嗱，嗰個 12.2% 咧，呢個係安省咧嗰個 corporate tax rate 咧。首先咧，你就個入息咧就要少過50萬嘅。如果超過50萬咧，個 rate 咧就26.5%。但係呢個咧就而家講緊叫做咧加拿大咧，佢有一樣嘢叫 active business income。咁 active business income 係咩咧？其實咧，如果你開餐廳啊，你係做律師啊、會計師一啲 professional 啊咁樣，即係真係做緊工有客咁樣咧。即係一個 operating business。係啦 ，exactly 咁樣。咁樣你就會有咁樣個優惠咯。但係如果你係有啲錢喺度咧，買定期啊，或者你係買啲股票啊，或者你係啲錢嚟投資啲 real estate 啊咁樣。即係我哋可唔可以解釋到一個係一個 operating income，即係 day to day 做生意嘅 income，
一個咧就係屬於投資嘅 income。冇錯啦，嚇係啦，passive income 咧佢係屬於投資。係咁而家個 corporation 咧投資個 tax rate 咧就會係 50%，即係會高過嗰個 active business 嘅 tax rate 好多。咁即係咪譬如一間公司買一個投資嘅物業，就算收翻嚟嘅租都唔可以當一個係 operating income 咁樣做喎，都係屬於一個投資嘅 income 係咪咧？係因為咧嗰個investment 咧，你係係出租俾有啲租客，係咁個咁唔係 part of 你自己嗰個 business 係咁樣。如果你話買一個business 咧，係跟住咧你就租翻俾自己個生意咧，係咁你就有機會咧就係嗰部分咧就係一個 active business。其實都，如果對一啲小嘅投資者，其實呢一個真係都要做多好多功課先可以真係明白個報稅嘅分別喎。係，所以我都係好建議咧，啲觀眾咧都係未冇話即刻咁諗住話開間公司咧就最着數啦，或者我用 personal name 就最好，即係都係 consult 下咧啲專業人士咧，go through有啲 scenario，咁樣你 understand，咁你就先至決定。今日咧好多謝 David 咧上到嚟我哋嘅 channel 啦，幫我哋嘅觀眾咧解答咗投資物業究竟咧開一間公司有啲咩步驟啊，有啲咩稅務上面嘅嘢都要注意㗎。David，如果我哋嘅觀眾有其他稅務上嘅問題，點樣可以聯絡到你咧？其實咧，隨時咧，你啲觀眾咧，如果有啲咩問題咧，我都係會俾一個簡短咧一個免費嘅 consultation 嘅咁樣。咁佢哋咧就可以喺我個 website 度 www.davidhwu.com 咁樣咧，下低你都會見到㗎啦。咁就會聯絡我咯。咁另外咧，我其實咧都會每個月咧都會搞唔同個活動同埋講座嘅。咁而家咧咁啱咧。2月19號咧10點至12點咧喺我個 office 嗰度咧都會搞一個關於係 estate planning 嗰個 workshop 嘅，所以如果你有興趣咧，可以開個 website 度聯絡我，咁我哋可以俾多啲資料俾你。係啊，因為我覺得咧投資地產真係一個要做一個好大嘅 research 啦，同埋 planning 啦，去點樣咧幫你個物業咧幫你自己增加資產嘅。咁啊，今日咧 once again 真係好多謝 David 嚟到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啊，記住咯喎，如果你咧喺下邊有啲咩問題咧，都歡迎你喺下邊留言俾我哋啦。咁啊，中意我哋條片，記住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，同埋記住俾個 like 我哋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